對流睇到咁靚景嘅四房呢，可以話只有呢一間啊！呢個落地窗一打開，但凡裝台空調啊，你都係對呢間屋嘅唔尊重。Nice。Hello， 三鄉15年滑哥探訪，今日嚟到呢個溫泉里嚇，溫泉里呢個小區，教大家睇一套四房。咁咧今日風和日麗，藍天白雲，睇睇整個小區環境，人車分流。OK， 而家行上去睇下，睇下咩回事先。咁從呢個保安室入到嚟咧，呢一棟2棟嗱，咁咧一個小區管理好唔好咧，就睇保安啦。科普下大家一個知識啊，點樣睇保安咧？咁有啲小區咧，3班倒嘅保安加起身60歲以上，20隻牙都唔夠，咁嗰個小區肯定就係好剛需啦，咁肯定就唔好啦。咁第二個睇咩咧？睇呢個大堂，嗱，呢個大堂12年嘅樓齡，嗱，保養到呢啲花旗少女咁。第三個睇電梯，嗱，真係塞錢落你袋啊！一個開發商可以用到咁靚嘅電梯，其他材料唔使講，絕對就唔會偷工減料。所以三鄉有句話啊，即係我哋本土嘅一句話啊，識買就買細缸，真係嘅。嗱，你睇呢個一戶大堂，呢個對流電梯口。係一塊磚都冇，佢唔係批白個牆身，佢原石乾掛上去。嗱，咁我哋嚟到呢個單位啦。咁上到嚟咧，以第一視角帶你睇下呢間房啊，輕車風格裝修，行到廳入面轉一圈，陽台，仲係陽台。雙陽台南北對流，呢個窗同埋呢個落地窗打開嘅話，但凡裝一台空調啊，都係對呢個戶型嘅唔尊重啊！你睇下，喺呢個景望住呢個羅山梅山，喺呢度食飯飲杯啤酒，係咪非常舒服？整個廚房咧，你睇中規中矩，完全夠用。呢個係可以放一個雙門冰箱嘅，嚇。咁入嚟咧，房間咧非常之四正嘅呢個戶型。咁咧就唔睇咩啦，嗱，方方正正睇個景，嚇。再嚟呢邊，方方正正睇翻個景。再嚟呢個房間，方方正正睇翻個景。再入到呢個套間主人房，咁主人房咧好大個衛生間啊！你睇乾濕分離。再嚟睇下個景啊！拍呢啲房咧，其實就睇景就得啦。呢啲就係改善型、享受型嘅3房，因為呢個戶型唔多啊，非常之舒服嘅。而且行翻個廳咧。嗱，見到啊？睇翻呢個景啊！呢個露台7米。嗱，1分鐘時間點評下呢間屋啊！喺呢個地段附近啊，雙陽台南北對流，睇到咁靚景嘅4房咧，可以話只有呢一間啊！呢個落地窗一打開，但凡裝台空調啊，你都係對呢間屋嘅唔尊重。嗱，一打開嗰陣風一吹過嚟，真係涼過你前任女朋友個心啊！啊，非常之舒服。嗱，你如果係睇啱呢個區咧，其實其他棟數啊，你睇下其他棟數樓對樓嘅，佢唯獨呢一棟4房嘅話，唯獨呢一棟係有咁靚嘅景觀嘅。啊，但係前提你要接受佢呢個飯廳咯，飯廳嘅話相對嚟講會比較細。其實可以設計到嘅，因為呢個業主咧，佢係做咗呢個櫃，顯得呢個餐廳相對嚟講會細啲。但係
但係合理佈置咧，呢個問題都可以解決。仲有呢個係地段，地段嘅話咧，其實呢邊如果係一個老三鄉，好似我哋嚟講啊，因為我都住呢個區，其實就唔會偏，因為去到順昌啊，都係5分鐘啦嚇，5分鐘。咁咧上中山啊、落珠海啊，都係半個鐘。咁唯一呢個配套啊，咁落街咧嗰邊有個全眼市場，咁呢邊有個中山溫泉。每日都要做選擇題，一係落街買餸，一係拍拖浸溫泉，係嘛？呢個就按照改善嚟講咧，呢個戶型咧，呢間屋咧真係好稀缺。三鄉15年房產，有挖過冇囉嗦。如果想親臨其境，想睇下呢間屋啊，私聊我。如果想話喺三鄉買屋，少走彎路，就關注一下。OK。塞錢落你袋啊！今次最後一次幫你啦〜